Jour d'Hermès, the dawn of a new fragrance. Miss Dior by Christian Dior. Alice 阿康後香港小店員網上日記。Coco Mademoiselle. 好，嚟到又唔記得咗第幾集嘅後香港小店員網上日記。係又翻嚟啦，今日又得我哋兩個啫，係 lonely，有乜咁 lonely 啊？所以我哋決定講去打劫。打劫就唔 lonely 嘅啦，打劫就唔 lonely。咩踢嚟嘅呢個硬踢入去嘅題目喎，簡直係為咗要講個 topic 好辛苦咁樣。係啊，點解會講打劫咧？其實即係我成日都好，即係要呼應翻上集內容係咪？係啊，第一啦，第二係因為最近香港真係唔知發生咩事嘅，咁就成日都唔知發生咩事噶啦，而家係啊，真係好奇怪啲新聞。係啊，妖魔橫行嘅地方係咁啊。咁就我哋上個禮拜，如果大家睇唔係上個禮拜，其實幾日前啫。大家知道尖沙咀一間酒俾人哋打劫啦。咁就其實新聞報咗係唔可以唔使咁樣，係唔使嘅完全係啊。咁樣周生生俾人哋打劫啦，剝玻璃啦。係其實剝玻璃就真係要因為都係啲常用套路啦，即係1分鐘內完成嘅行為啦。係啊，總之搏你咪咁快去反應咯，即係冇噶，你一爆玻璃佢即刻通警局噶啦嘛。係啊，係啊。不過呢個我覺得對珠寶爆完粒得幾多粒幾多咯。珠寶行嗰啲嘢係有價值嘅嘢啊嘛，即係你塊石啊金啊。咩叫好啲啊？即係對佢哋嚟講好啲。唔係啊，你真係賣出嚟有價值嘅嘢啊。吓，因為嗱頭先咧，我哋即咁啱同阿 Shelly 就問開佢話，名店會唔會咁樣俾人爆？係啦，我話係少啲嘅，事實上，因為咧你嗰個價值唔通爆嚟撻你副太陽眼鏡咩？咁啊真係白痴啲，即係如果撻副眼鏡嘅話，咪咯。第一咧就係。咁其實珠寶金行都有收嘅，但係你譬如你啲金你點樣？譬如你平極你都會值錢噶嘛，即係有錢可循。你起碼有乜嘢你係可以用咗佢嘅。係，同埋唔係咁容易，同埋你個袋個價值有時你真係好睇你嗰個爆嗰個牌子嘅，其實真係你要識咯，即係你個賊唔係淨係要識打劫咁簡單。除咗打劫嘅 technique 嘅，因為係你嗰個叫咩咧？即係你嗰個 size per over 價錢。係啊，即係你一定係呢個即係 jewelry 係最值錢嘅嘛。所以 so far 我真係叫自己做咁耐，或者聽人哋即係師姐做咁耐咧，師兄師姐做咁耐咧，係好少去到喺名店俾人打劫，你真係要撳鐘嗰啲咁樣，真係好少嘅。打劫啲人多啲啦，你打劫啲人都好過打劫間鋪啊。其實係噶，你打劫啲人，不過我哋打劫啲人咪同間鋪一樣，一樣撳鐘嘅啫。其實我唔係咁，我唔係喺間鋪入邊打劫，我係尾隨佢等你。都得，即係係一係就咁。通常所以名店反而發生得多。即係你以前大陸人，譬如你講嗰啲省港旗兵。唔係，即係成身 cash 嗰啲啊！哦，而家好少啦，偷人亂咯你。咁而家梗係少啦，但係以前有冇啲咁嘅 case 咧？即係真係成沓 cash 喺身嘅人，跟住事後知道原來有人出去俾人老笠啊！咁我唔知喎，但係我反而嗰陣我以前就最記得，尤其喺08、09年嘅時候，嗰啲大陸人真係可以一袋咯。係咯。一袋紅白藍膠袋，即係好似走私啲錢落嚟咁樣噶嘛？唔係佢嗰陣真係咁樣做，因為唔係佢 exactly 係走私啲錢嘅。係啊，你帶過關唔知帶幾萬嘅啫嘛，最多。係啊，佢直就係唔知點樣咩啊！我聽佢哋講話係，即係我聽佢講真啲客講咧，話真係喺嗰個行李入邊咧揾個酒樽啊，攝錢咯，或者揾啲即係總之揾保溫罐度攝錢。總之揾啲係過度 X 光機睇唔出。佢話保溫罐係好好噶，保溫罐貨好多噶，即係一定要買。我都有聽過，因為以前有啲係保溫罐走私毒品啊嘛。係啊，因為保溫罐你 X-ray 睇唔到噶嘛。係啊。係啊，但係而家好似你如果你喺機場嗰啲咧，即係你過行李保溫罐，佢會開你行李睇嘅。哦，係啊，係啊，我唔知啊，反而。即係你而家啲某啲國家啦吓，即係有啲例如啲歐美國家會咯。
即係佢有權開你行李噶嘛，其實。呢單嘢我都唔記得我。開咗咪會攝翻張卡內話俾你知我開過你行李。唔記得有冇講過？可能講，如果真係好真係集集都聽，可能真係喺我第一季可能真係有講。我唔記得我自己有冇講過。但係咧，我試過記得有個品牌，有品牌咧出個 clutch 有支槍喺出邊嘅，嗰個款啊，即係佢印咗個槍咁樣上面，但係立體嘅，即好似人哋而家 3D 打印咁樣嘅。總之係壓印咗咁樣啦。咁我總之記得有個客佢係潮人嚟嘅。但係佢係真槍 size 定係幾大咧？真槍 size。哦，佢講明係真槍 size， 唔係一般嘅，即係總之手槍咁樣啦。係啊，但係佢 clutch 嚟噶，即係其實係型嘅某一個牌子，咁樣嘅牌子啦。咁咧，咁佢就做咗出嚟，咁個客咧就自己攞過關啊。美國仲要，美國咪領嘢咯，領嘢即刻開佢行李，直情係截佢行李即刻開啊！佢哋話係。咁開，咁都正常嘅。我話點解？但係開咗之後會點咧？開咗之後咪全部好尷尬咧咁，好老尷嘅。What's up？ 一打開佢哋好緊張噶嘛。You got freestyle？ 跟住佢完全係，即係因為佢話佢唔係第一次去美國，佢話都未試過搞唔耐。咁總之突然間就開佢行李，跟住佢總之成班人總之好似要圍佢咁，佢心諗做乜嘢啊？係噶，因為仲以為俾人插。佢話其實即係老實講，你自從911之後，真係世界最麻煩嘅關卡真係美國個。佢話你知唔知？佢話佢係直情好驚，以為人哋擺咗毒品喺佢度。佢話係啊，佢以為係啊，佢直情咧佢話突然間打開個篋爆佢。佢話因為佢係攞啲 remover 嗰啲篋咧，直情爆佢鎖即刻。跟住就喂，咁可唔可以冷靜啲？不如俾我開啊，大佬。跟住就開佢，跟住開完之後咧，佢好搞笑，但係好搞笑，因為佢好緊張啦嗰陣。咁打開完之後，如臨大敵，突然間你暗地裏圍咗10個人過嚟，散形咁樣圍住佢，跟住咁樣就砰一聲，跟住打開。Barry Seal，仲要係佢話都好粗魯，因為其實佢香港人咧，即係人哋覺得你好似中國佬入去嗰啲咁樣噶嘛。係啊。即係咁，所以就打開發現其實係一個槍嘅 clutch， 跟住。好老尷，全人類係尷老。佢仲要係一定要拎出嚟。係啊，佢要拎出嚟噶嘛。要熬下係咪真槍？仲要打開佢，但係其實個 clutch 佢話冇嘢嘅，跟住就 OK。跟住就咁佢就於是乎佢行到出去就大魚大擺問嗰個人賠錢咯。因為爆咗我鎖嘛。係啊。你爆咗我鎖，你要賠錢咯。唔係因為其實講真，即係會咁嘅，即係美國啲海關，同埋佢有個特點就係唔。如果你 Asian 咧，佢唔會打算同你溝通咯。佢冇啊，但係咁你已經爆錯，佢以為自己啱，以為自己啱啊。係啊，以為今次即係 Jackpoint 啊嘛，仲唔領功咁樣咁明顯啊？點知真係咁明顯都係好明顯外形係一支槍嘅 clutch 咁樣。跟住所以就話，所以我哋嗰陣話咁即係有 claim 佢嘅，有冇賠翻啊？我問個客話係有賠翻俾佢，因為你爆咗人哋鎖，人哋成個 keep 唔用得喎。哦，所以嗰次佢話即係成日 keep 唔用得剪佢鎖，係啊，剪爛埋拉鏈咯，咁咪佢唔係拉鏈啊 ，remover 係 kick 噶，佢直情係知打爆咗佢，佢話係直情好傷啊，佢個篋，佢係吸唔翻啊，佢嗰陣即刻，佢話當時咧佢走嗰陣佢淨係俾咗，即係佢話佢俾啲文件佢啦，咁但係你即刻係冇得用篋噶嘛，係咯，佢話當時咧佢話都好無奈，咁佢嗰啲出入境嗰啲人咧就即刻俾2條帶佢咯。綁住嘅，佢話因為我個客係好潮嘅個人，佢話成件事係唔型咯，無啦啦叉喺個篋上面整2條嘢，人哋以為我發生咩事，以為用假篋啊大佬。佢話同埋而家行到出去行都知我俾人爆篋啦咁。唔係啊，又唔會覺得佢用假篋，不過覺得佢俾人爆格。係咯，真係俾人爆佢篋咯。跟住話咁跟住我就話，不過你自己都有責任嘅，明知係去即係咁嘅國家，你係咪係咪真係要帶個咁潮嘅篋去咧？即係表面上槍械管制好嚴，實質上你喺入邊啲槍械就亂咁嚟嘅國家啦。係啊，咁但係佢就話佢跟住最搞笑就係呢個客再同我講，其實佢喺第二個牌子揾到一個係手榴彈 feel 嘅。手榴彈咁而家都有手榴彈打火機嗰啲啦。佢話手榴彈型嘅 clutch，佢話各位聽眾千祈唔好做傻事啊，大佬唔好諗住挑戰美國海關，認真。我話咁點解你唔帶手？佢入邊啲人係有殺錯冇放過。係你試下帶個手榴彈打火機去。我打火機本身唔上得飛機啦，係嘛？咁你寄倉啊嘛？哦，咁係我唔知你點算，我驚你要喺機場度瞓一晚。係好啦，呢個真係佢會連續盤問你幾個鐘，問你做咩要帶個手榴彈打火機上去。你答佢好玩嘅話，佢都會繼續再問你。千祈唔好做傻事。
跟住咧，即係我哋話講翻嚟，因為我記起呢件事，突然間你話過關，我喺名店俾人打劫係機率低，但係俾人偷嘢咧係有嘅。最經典係咩咧？我記得咧嗰陣以前喺 LB 偷乜嘢先？即係你意思係偷鋪頭嘅嘢？偷鋪頭咁偷咩？仲有鋪頭？唔係，即係睇下有冇啲，譬如啲咪扒手喺度爬啲客。扒手少啲嘅，因為咧名店係啦，one on one係難啲嘅。即係我唔知喺啲好爆嘅場會唔會有啦，但係因為你基本上係 one on one 嘅嘛。都有機會㗎。即係我諗，如果你係好爆嘅場，可能真係得嘅。係啊，可能真係得嘅，但係我 so far 冇聽過啦。但係唔係而家噶啦，有都係幾年前。係我哋最嗰陣以前我做 LV 咧，就試過俾人偷皮帶。係皮帶，佢通常名店咧就一條條咁樣掛出嚟嘅。即係佢特登唔攬皮帶條褲，跟住着咁樣扣落自己度。唔係，因為你捲得啊嘛。佢咧我哋後尾睇 CCTV 咧，咁總之我哋點解發現俾人偷咧？就係卷完都有個 size 嘅，即係你估唔到㗎。總之咧，佢好笑㗎。佢我哋嗱，總之我哋嗰板牆咧就係我哋全部都係鞋嘅，但係得個窩係擺 belt 嘅。咁個窩咧其實都嗱，通常咧我哋擺 belt 咧都係擺雙數嘅，或者唔係話擺單數 ，sorry， 擺單數嘅。點解擺單數咧？但係如果佢有 VM 嘅限制冇得講，但係通常擺單數，點解單數會好核突？你會睇到1、2、3、4、5啊嘛，你少咗一件好覺眼㗎。但係如果你擺雙數少咗一件唔係好覺眼嘅，咁所以就即行內人係咁講啦。但係而家冇特別分嘅，以前啲人就教我哋話你擺單數係會易睇啲嘅。係你譬如 shirt 法都係擺3件。但係點嗱？即係你應該都掛到有啲高度㗎，佢咪要趌高攞？唔使，都係我哋嘅手嘅高度嘅。都唔會掛到勁高嘅，掛到勁高其實同即係掛到條頸左右。差唔多，最多嘅就係我嗰陣係個我心口到嘅啫，我都矮嘅其實。即係差唔多掂地㗎啦，條皮帶。條皮帶差唔多掂地㗎啦。咁咧就其實當時咧嗰條皮帶有半條咧，即係下邊半條咧就好似塞咗落個窿咁樣嘅，下邊有塊板嘅其實。係。即係截住嘅，佢要攞出嚟嘅。其實同即係你去啲咩Marks & Spencer 嗰啲差唔多嘅啫，只不過你每個櫃係人哋就一排，不過你每行就得一條咁解咯。2條咯，2、3條咯，通常3條嘅。跟住咧就點解會咩咧？佢其實嗰個賊咧真係好高明嘅，佢嘅手法已經唔係第一次入嚟啦，好明顯。佢係偷完我哋一條皮帶之後咧，佢幫我哋擺翻好乜嘢咧？擺隔離嗰條擺過去咯。唔係，佢係將後邊嗰條氹翻上嚟。咁好正常啊！呢個咁變咗我 VM 上我前面睇唔會覺得少咗一條啊嘛，因為我如果前面覺得少咗一條，我哋會即刻問人啊，喂，邊個攞咗一條皮帶啊？咁你就好容易發現啊嘛。同埋佢都好順手嘅啫，佢攞走嗰下掹一掹後邊嗰個扣，都唔係㗎，易㗎，因為咧其實咧我哋有位㗎，因為唔使啲皮帶褪嚟褪去啊嘛。咁通常條皮帶嗰個掛鈎嗰度有幾個窿，有幾個坑喺度㗎。咁所以其實佢偷之餘，佢唔係就咁褪出嚟喎，佢就咁拎起，佢真係要拎起條皮帶放落前面個坑度喎。咁所以我哋覺得蘇花個賊係有誠意嘅。其實佢會唔會其實直接係拎咗後邊嗰條咧？唔會，因為嗰條因為你拎後邊嗰條皮帶係過唔到前面噶嘛，個圈好細嘅啫嘛，你過唔到前面嗰條噶嘛。但我諗到點過喎，即係譬如我將前面嗰個拎到離開個圈，跟住我再掹後邊嗰個。咁都係唔出奇。咁都得，咁都得，呢個方法都可以。因為我嘈雜，係咪你嚟㗎嗰個啲？跟住咧嗰次我哋就見喺 CCTV 就睇到個賊偷完之後就再擺翻好啦。咁嗰劑我哋都搞好耐，因為差唔多臨收工嘅時候數數。哇！真係至憎啊！臨收工大佬。好敏㗎，咁就發現點解會咁㗎？咁樣啦，跟住咧就開始數啦。咁通常睇下你有邊個賣咗啊，諸如此類啦。咁因為最慘咧，其實你喺 CCTV 會睇好耐。如果你唔知時間嘅話，所以點解間鋪頭要數幾次數就係咁解。所以有時小店員真係好唔容易，點解有時咧即係一日數3次數？我話俾你聽，有啲公司咧，我以前咧啲公司咧，譬如可能中間嘅間份啲人放6點幾7點啦，咁你5點幾6點已經數數啦，通常1個鐘頭前噶嘛。係啊，跟住你睇下你間鋪放9點，你真係領嘢話俾你聽，隔唔隔一個鐘又數。即係你個場大啲。總之每間同事放工之前就數一次。係，總之朝頭早翻工咧又數。所以你如果有3間，跟住再加埋翻工放工，起碼數5次啦。係啊，1、2、3次啫，3次。佢自己翻即係如果晏晝翻工嘅同事唔使數嘅。哦。即係崩潰咁樣會。咁會數好多唔同嘅 area 啦。仲要咧，以前咧我曾經喺Mars 嗰陣做咧，仲要數嗰啲 model 公仔先係最辛苦。
點數？即係睇下 model 有冇俾人笠咗？唔係，佢有頸鏈啊，有戒指啊，有袋噶嘛。咁你嗰啲咧戒指有時會拆得開咧，咁1、2、3，你真係你見到同事咧朝頭早行出去 window 嗰度，跟住突然間咧喺度沉思，其實佢唔係真係好似欣賞緊藝術品。係啦，佢唔係欣賞緊藝術品，佢係數緊數咯。你見周生生嗰啲都係㗎，佢攞本簿行出去數啦。其實我覺得佢哋仲崩潰咯。佢哋有啲你可能咁唔係佢一個個假噶嘛，即係佢有啲嘢浪嘢噶嘛，咁佢數每個浪嘅嘢有冇空位咁樣都得嘅。我見佢哋係有數噶，所以可能係數數都唔出奇。譬如佢有啲一排一條鏈喺度，咁佢數幾多條，咁佢對翻佢本簿上面寫住幾多條。咁所以數3次數都好嘅，即係你要睇 CCTV 都係睇2-3個鐘啫。即係我話俾你聽，如果睇1日真係好崩潰嘅，其實呢件事。即係因為上集我哋講緊，譬如好似上集我哋講緊係監守自盜嗰啲，哇！你真係睇幾個月你，哇！嗰啲真係你 fast forward 極，你都係睇到隻眼咧係開始隻眼自己會流淚嗰啲咁樣咯，會睇到。咁所以都幾慘嗰次。又試過咧有劑咧就俾人偷袋。係呢個我聽翻嚟嘅，我哋自己冇 touch wood 冇試過啊，就係話人哋袋換袋咯。攞個假嘅袋換一個真嘅袋咯。即係佢隻手攞住入嚟，跟住牽翻真嘅。佢冇攞入嚟嘅。佢問你攞一個，跟住佢叫你，佢洗開你，叫你攞第二個，跟住佢喺個袋度攞一個假嘅出嚟，跟住攞個假嘅出嚟，攞翻個真嘅入去，攞翻個真嘅入去，跟住佢再幫你買啲嘢。咁跟住咧出門口會響阿籃噶嘛，有啲袋會阿籃噶嘛。咁你響阿籃嘅時候咧，咁通常啲人就會攞翻入嚟啦。咁跟住咧，因為咧以前嘅牙籃係會真係會有誤名嘅，係會有誤名嘅，咁所以行到入嚟 check 咗一次，如果冇發現嘅話咧，因為你無情情唔會叫個客拉開個袋俾你睇。冇錯，佢即使拉開個袋，入邊有個袋，你唔會懷疑係你自己咯，因為佢換咗個袋俾你啊嘛，同埋你個 sales 見到啲嘢齊，咁你可能就係覺得話咁奇怪嘅，點解入邊會攝咗一個我哋嘅？即係呢招就偷龍轉鳳。係偷龍轉鳳。有試過咧，最堅咧嗰陣就係以前喺LC 嗰陣，即係老年嗰陣咧，係俾人偷佛像、水晶嘅佛像。哇！呢單嘢我覺得佢真係勁。哇！呢個真係五雷轟頂我要。佢個佛像好大噶，我半個身咁大啊！我真係唔知嗰人點偷噶。點偷啊佢咧就其實咧點樣攞咧？就係其實地理環境都有影響，因為嗰個 counter 咧好近個廁所。真係好近，轉個彎入去嘅啫。即係佢等於係抱嗰個細路走咯。係啊，你真係以為喺你，我話俾你聽咧，原來真係無所不能噶。我最記得嗰日點解會知俾人偷咧，就係我當時個部門就喺佢哋隔離嘅，但我哋隔咗個廁所都幾遠啦。係。咁我走去接緊床單啊，燙緊床單，如是者咁樣啦，咁喺度做啊，就燙下。咁我就睄佢嗰邊。我平時係見到一堆嘢喺度噶嘛。做咩中間有個窿嘅咁樣？咩嚟嘅咧？係咩嚟咧？即係心諗係咩嚟？嗰啲咩嚟咧？咁佢 counter 嗰人就走咗去，咁啊燙啦。咁有時佢哋都會走去叫我哋睇住嘅，但係當時佢唔係叫我睇住好彩，咁跟住佢係叫咗第二個人睇住，咁啊佢燙啦，都唔係咧，我硬係覺得係嗰邊有嚿嘢嘅咧，咁樣啦。但係諗唔起，咁啊諗唔起喎，即係唔係你自己 cat 啲嘢。我話俾你聽好衰㗎，即使係你自己 cat 咧，你有時你自己鋪頭咧，你有時睇慣咗啊，人類嗰個習性咧，呢話都係咁樣，會腦補㗎嘛。係啊。會自己腦補咗，咁就所以覺得冇咩啊。跟住我自己就問隔離部門個同事啊，喂，你覺唔覺得嗰度有個窿啊？跟住佢話，不嬲都有噶啦。咁嚇咁啊，不嬲都有添，仲要嚇咁我就心諗唔通係我自己咩？但我就硬係認住有嚿白色嘅嘢喺度咁樣啦，繼續燙。我話唔係咧，即係好似有嚿白色嘅嘢嘅喎，冇啦咁啊，跟住繼續啦，跟住就忍唔住嗌咩？喂，我想問咧，人哋嗰個乜乜工房嗰度咧，即係佢係嘟工房啦，佢係嗰個嘟工房嗰度好似有嚿白色嘅嘢喺中間嘅，點解個窿喺度咧？有冇人諗起係咩嚟啊？有冇諗起？即係我就問有冇人諗起係咩？冇喎，不嬲都係咁噶嘛。咁我講，咁足之有個同事證明請你包翻嚟真係咧。咁就心諗啊，唔係咧，好似有啲嘢咁樣。咁因為我有時都自己行埋去睇下噶嘛，我唔識啊。咁啊，咁啊，足之好彩有個人就話啊，我記得佢嗰邊好似有尊佛像嘅。佛像，跟住突然間開始醒啦啲。我都話醒啦。我就係啊，好似係白色嘅咁樣，得啦。係咪有人買咗啊？跟住咧就啱啱嗰個嘟工房嗰人就翻嚟，即係個 counter 嗰人翻嚟啦。咁我就問佢：喂，你嗰邊係咪有個佛像喺度㗎？咁啊我講，跟住佢就擰後去，突然間係啊！咁啊我講啊，你哋邊個買咗佢啊？咁佢第一件就問
我話其實我問得你真係冇啦，咁係啊。我都問你咩嚟啦，唔通我買嘅？我話我根本就係唔知係咩嚟，我淨見到個窿喺度咯，咁喺度講，跟住佢就開始哇，嗰啲冷汗淨飆到想死啦！當時嗰都要5個位數字，我話俾你聽。咁跟住就佢即刻又打晒電話咁樣啦，咁跟住足之發即係 CCTV 睇到就俾人哋笠咗啦。佢話點笠啊？可唔可以描述一個案發情況咧？個案發情況就係咧有個人，咁佢咧係呢個男人，中國籍人士，中國籍男士係大隻嘅，都偏大隻。係啦，佢雖然身高180，係啦。咁佢話咧，佢就行咗，咁係趁我哋好靜嘅時候咧，咁佢就有個同黨，咁就將我就問緊我嘢。係，咁我就自然睇唔到佢嘅 counter 啦。咁但係因為佢本身唔係叫我睇個 counter 噶嘛，咁佢再有另一個同黨咧，就喺佢哋嘟嘟工房嗰度就問我哋另一個同事睇嘢。咁我同事又掛住同佢出，即係佢就趁住係最少人望到嗰嚿嘢。冇錯，咁跟住佢就話佢都好勁啊！佢單手搬起一嚿嗰個嘢，跟住就攝咗落個袋度。哦，即係佢本身咁樣前孭住個背囊嘅。係嗰啲係你個佛像係玉定係金屬嚟嘅？水晶、琉璃。哇！咁佢咁樣揼落去咪會爆咯？唔會爆㗎，佢前面有背囊，背囊咁啊孭喺前面嘅。咁所以佢綁起咗，佢拉開咗拉鏈啊，悄悄地，就射咗入去，跟住就拉啲好似大嘅行山背囊嗰啲咁樣啦。係啦，跟住佢就迅速就走咗去隔離嘅廁所。跟住即刻孭翻去後邊。冇，佢直情迅速入咗廁所，跟住過咗大約10分鐘到，跟住佢就已經係放咗落另一個係嗰啲錫紙嗰啲紙袋啊，錫紙嗰啲袋啊。咁因為可以過防盜啦。就可以過防盜啦。咁跟住咧，因為我哋嗰邊以前咧就係。但係你點知佢放咗落錫紙袋咧？因為佢本身喺入去之前冇錫紙袋㗎。佢個手提住個錫紙袋。冇。佢接咗嘅應該，佢喺個背囊仔入邊嘅應該。哦，即係你估佢錫紙袋。我哋估係錫紙袋，唔係佢睇到另睇應該係嗰種啦，個感覺上個質料係嗰種啦。但係總之佢入去之前係冇嘅，跟住出翻嚟就有。咁咁啱咧，我哋嗰個位咧上面有個電梯就直上個商場嘅。係。咁當時咧佢一行翻出嚟咧，咁因為我仲俾人引住咗喺後邊床單部。即係個過程都好快啦。好快，10分鐘到。10分鐘我覺得好耐，其實完成咯，唔係佢，我諗佢喺入邊要搞一陣，又要等人唔好懷疑，即係又要等佢啲同黨搞一輪。應該我諗洗手間其實有一個同黨嘅，因為你要睇水個洗手間。係啦，我諗有機會啦。係啦，咁我諗，不過佢射咗入去，其實你入洗手間都冇人理你噶啦，其實。唔係咁，你但係啲石子嘅唰聲好有人注意噶嘛？都唔會㗎，咁你無端端你聽到隔離嗰個人喺屎坑度聽到隔離嗰陣唰聲，你都唔會突然間去諗隔離嗰個偷嘢㗎。我真係會懷疑佢偷嘢㗎，因為你唰聲即好似將啲袋換做另一個袋咁。但係有啲女人唔會懷疑咯，因為女人有時會喺入邊換衫咯。但佢係男人定女人嚟㗎？男人佢點解會係類似嘅？唔係佢唔係喺類似，但係我意思係，咁你一個男人，你聽到一個廁格入邊有個男人斜力斜啦，你可能真係覺得佢試緊褲啊嗰啲咁樣咯，賴屎換褲得唔得？哦，好啦。唔係女人係唔會懷疑，唔係啊，因為女人真係唔會懷疑㗎，你會諗到隔離嗰個人係。因為女人咧就唔同，女人有樣嘢叫，即係你會聽到衛生巾咯 ，M 巾嗰啲啊嘛。M 巾係唔同㗎。係衛生巾啦，但係男人其實真係唔會喺個廁所有額外嘅聲音㗎。即係除咗董同廚之外，同埋除褲啊嗰啲聲沙或者皮帶聲啊啲係冇其他聲嘅男廁 suppose，除咗而家會多咗啲突然間去 Candy Crush 嘅聲音之外。以前就可能有啲人喺度聽馬咁樣咯，但係你喺呢啲公司都唔會，所以你男廁其實如果有啲奇怪聲音係反而會惹人懷疑咯。可以㗎，原來我唔知啊，咁可能真係有同黨咯，只可以話，可能有咯。咁跟住佢就咁樣攞咗出去啦，如是者地。咁就請個專佛上西天啦。係啊。咁點算啊？你嗰位嘟嘟工房？嘟嘟工房嗰個同事咪唯有 report， 跟住可能領嘢咁樣咯。哦。應該instant report 係避唔到噶啦呢啲，係咯，係啊 instant report 真係避唔到啦。所以真係啲唔好以為細細嚿就係啊，我想話即係啲人成日話以為咧偷嘢係細細粒，我話俾你聽，我真係自從嗰次之後，我發現再大嘅嘢都有辦法咯。即係偷嘢嘅人，你真係估唔到噶，佢完全係諗到
即係諗到點樣去做咯，其實係，即係你譬如話嗱，通常喺名店偷嘢最大可能性喺邊度？最容易係咩？成日都以為首飾啊，偷首飾啊，首飾啊，譬如你擰後去跟住錶啊，錶咧嗱，我哋都有試過嘅，明目張膽嘅。咁呢個同事咧就擺喺度，咁都幾隻3隻嘅咯，好明顯嘅咯。即係嗱，解釋下狀況先，點為之擺喺度咧？就擺喺台度，即係咁樣兩個。嗱，你以為咧？係咪有個 tray 咁樣裝住咧？係啊，個 tray 咁樣裝住幾隻咁樣啦。係啦。咁你以為就冇乜機會㗎啦？3隻喎，其實你都好覺眼㗎嘛。係啦。咁咧，但係個問題就係咧，唔通佢換咗我手上面隻 G shot 落去？好難。咁咧佢嗰個係南亞裔人嚟嘅，着西裝嘅，即係你好明顯都似係會買嗰啲啦。嗱，呢個係冇種族歧視性。唔係種族歧視，佢都着得係嗰單 case 係咁啦。係啦，總之行入嚟，因為會 shoot up 嘅。係啦，佢有 shoot up 嘅，咁啊又係揸住個公事包咁入嚟啦，咁啊即係行到入嚟坐低，咁啊即係話睇嘅，咁佢又講得好，我聽個同事講話佢講得好多資料嘅，有文有路啦，有文有路嘅，咁跟住咧就佢應該唔係第一次嚟㗎啦，佢可能知道我哋喺入邊都會擺咗少少款嘅，咁就係咁問佢攞。應該係咪之前有機會都去過其他鋪度探過路？可能係啦，咁咧就佢就擺當時咧，因為我哋嗰陣嗰個牌子啲錶都平嘅，即係唔係叫好貴，講真即係唔係撈嗰啲價錢啦，即係可能萬零蚊都會有得交易嗰啲咁樣啦。咁即係以名店嚟講，都真係叫做係低價錢啦，即係講唔係幾千蚊，唔係即係唔係6位數甚至7位數未去到嗰啲。咁你6位數嗰啲人哋好緊張啦，直情攞個盒咁樣啲啦。咁佢就冇嘅，咁所以就幾隻咁樣3隻擺咗出嚟。咁跟住如是者咧，佢喺度講下嘅時候咧，最搞笑係呢單嘢2個同事望呢一個客，但係都領嘢。係。佢首先咧，即係我所以話個賊都幾犀利嘅，就係其實佢首先咧就洗開咗一個同事話俾你聽啊，你入邊好似有其他嘢喎。咁我同事引咗個同事開櫃啦，咁嗰個同事就梗係以為另一個同事會幫佢望住啦。跟住咧點知個客就繼續話啊，你個同事好似揾唔到喎。咁跟住好自然呢個我本身望緊嘅同事就自然個視線又繼續諗住幫個同事去睇啦。係咪嗰隻啊？佢一轉一轉，出現空檔，佢就即刻立咗一隻。咁就放咗落去，放咗落去，跟住放咗，佢唔係即刻放落袋，佢放咗喺自己手啫，捲住咗喺自己手，咁就捉住咗。係啦，即係揸咗喺手，佢嘅手夠大 cover 到。係啦，但係我覺得咧，佢呢一刻係真係進可攻退可守嘅。係啊 ，if 人哋話，點解少咗就我睇緊啊，嗰啲咁樣咯。係啦，咁咧佢就擺咗喺度，跟住佢就指住一隻錶話係呢隻啦咁樣，跟住嗰個同事就毫不為意咁攞出嚟。咁你一攞出嚟本身係3隻，佢變咗2隻，咁但係你自己攞咗一隻出嚟，你咪覺得係3隻喺度咯。你唔會即時諗到係第4隻噶嘛？係，即係冇你突然間嗰下俾個客咁樣問嘅時候，咁於是乎講，跟住就話我都係算啦，下次先睇啦。當時佢就袋咗落袋啦，即係袋咗落褸袋度啦。咁跟住於是乎就插袋走咗啦。一隻錶就係咁樣，俾一個就咁就跟咗南亞裔朋友翻屋企啦。係啦，冇錯，就係咁樣啦。所以你騙徒嘅手法真係層出不窮啊！又係呢句係啊，所以又係一個好好嘅例子咯。即係總之，原來係望少一眼都會領嘢咯，有時又會。咁但係你有時又好難話，你真係係㗎，即係每一秒鐘都望住個客。係啊，所以冇㗎，你有心裝冇心咯。你有試過就係。好得意㗎！你以為試過咧嗰陣以前咧，我做過一間公司咧，佢賣好多太陽鏡，一板長嘅太陽鏡，30幾個副咁樣啦。咁一格就擺一副，一格擺一副啦。嗱，你覺得係好難偷嘅呢單嘢，又係偷龍轉鳳啦。咁咧試過一劑咧就係嗰日啦。咁總之咧就有個同事 serve 客，咁個客就擺咗自己假 D 字頭嘅眼鏡落去板窩度，就換走咗我哋啦。咁點解會發現咧？就係我一日咧就喺度嗰陣我做眼鏡嘅，真係即係做眼鏡嘅部門。咁一刻望埋去就咁，我副眼鏡我冇見過嘅咁樣啦，嗰個樣咧我冇見過。咁行埋去一拎起睇下，哇，勁多手指毛同咩啦？跟住我就見到側邊嗰個眼鏡寫住嘟嘟 and 嘟嘟嘟，即係個嘟 and 嘟咁樣。心諗我牌子無論如何都唔係嘟 and 嘟係嘛？跟住我就開頭以為有個同事勁嗨咁樣。有個客咁，有時啲客試眼鏡真係會放低自己副眼鏡噶嘛。咁但係因為嗰個位冇乜台啊，有時啲客真係會試我哋副眼鏡嘅時候就放低佢自己副眼鏡啦。咁我就其實笑住問佢：喂，邊個同事個客漏低咗副眼鏡我哋度啊？咁樣又講，跟住冇喎，咁又講咁啊跟住我話唔係嘛，問足幾層咁樣都話冇啦。咁開始有啲憂心咯，跟住於是乎咧就係咪領嘢咧？係咪又領嘢咧？咁樣，原來又領嘢，跟住後尾就
問個經理啦，咁原來睇 CCTV 就發現呢個同事掛住同佢睇啦，跟住個客咧就自己擺咗自己副眼鏡上去，就戴住咗我，因為佢本身擺喺個頭度嘅，係咁都係一個相類似眼鏡啦。總之就係攞咗佢自己副眼鏡擺咗喺度，刻意㗎，即係佢唔係冇心喎。嗱，我哋真係試過有客係冇心嘅。係真係分得出㗎，係啦，即係佢係有心嘅，特登擺副眼鏡喺度，跟住自己插我哋副眼鏡喺個頭度。但係你冇牌冇成嗰啲？冇㗎。又冇話防盜嗰啲？冇啊，太大啦，太細啦，嗰個病冇辦法裝防盜咯。你個裝防盜好核突㗎啦，真係，亦都冇乜可能裝到咯。咁結果後嚟有冇再裝防盜嗰啲？都冇。繼續俾人偷。繼續俾人偷。咁啊點咧？如果俾人偷咗，即係。點算啊？即係你作為一個同事，驚咯。首先，使乜賠啊？唔使賠嘅，係唔使賠。但係 warning letter或者即係小 warning或者 instant report 吃硬咁樣咯。餅店嗰啲咁啊嘛。咁啊冇嗰啲餅店嗰啲嘢嘅，但係你預咗領硬嘢咯，即係你嗰即係嗰年又唔使加人工啦咁。又未去到唔使咯，除非你有一個好大嘅業績，或者你實俾人講你攞100分咯，都可以彌補一下嘅。哇！你實俾人100分先彌補，即係彌補唔到啦。冇咁你嗰啲俾人偷嘢嘛？咁啊冇啦，唉，咁啊灰足一年噶咯，白做啦一年，好慘。有咩都白做嘅，咁人哋唔會因為咁樣而唔出人工俾你，但係有啲公司咪 instant report 咯，即係有啲公司佢可能真係個牌子本身佢自己防盜有，譬如嗱，佢好似眼鏡嗰劑咁，你真係防不勝防噶喎，眼鏡你真係俾人擺一擺，咁我不過佢都會跟翻嗰個偷嘢嘅難易度嚟到，都會睇嘅。係啦，譬如你即係嗰啲位，你真係根本就係極易偷噶啦，即係根本人哋一裝你防禦能力好難防到咯嗰啲。但係譬如你兩個同事，你有時你點會俾人咁樣？即係你一個人一個客，但係你兩個同事，但係你死都要望埋去。即係呢啲有啲位又可能會被嚼咯，可能會即係好似標嗰單咁樣咯。標嗰單係有唔係咁好嘅地方嘅，事實上真係，譬如皮帶嗰啲咁樣，皮帶嗰啲就有時真係好難避咯，即係你冇可能金睛火眼係咁望住客點樣噶嘛。不過佢有時舉起手，你即係你要望一望咯。有啲位都真係好難嘅，鞋都試過啦。所以鞋你見好多名店都唔會攞一對出嚟噶，攞一對出嚟真係太易偷啦，實在。即係着咗就走。係啊，着咗就走嘅啲，唔係佢好簡單，佢着咗，你有時多人起上嚟，佢着咗。跟住佢袋起自己對鞋，跟住就着住走噶啦。唔係，俾我擺低我對鞋。做咩要擺低自己對鞋？咁我有咩事都係話着錯咗咯。吓，有人信啊？你覺得？哦，咁好。咁你嗰刻我真係拉唔到你嘅，你又未行出門口。係啊。即係你可能行到一半，先生，你留我對鞋啊？哦，係咩？哎，唔好意思啊，我着咗你對鞋添，即係你極尷尬。即係好似你頭先標嗰個咁樣嘅情況。咁都 OK 嘅，標易啲啊嘛，你標真係會試上手噶嘛，其實真係好正常。但係你試咗對腳嘅，係咪真係舒服到好想而家即刻行出門口先？唔好意思啊，你對鞋真係太舒服。咁先生買咯，着咗忘我境界。先生買咯，俾錢咯而家。冇錢啊！咁你去到咁樣都 OK 嘅，即係你去到如師這般嘅地步都可以嘅。係啊，但係同埋我聽化妝姐姐講話會偷你啲 sample 咯。我偷 sample， 偷 tester 咯。有啲梗噶咯，你 tester 都預咗俾人偷。係啊，佢話即係都幾慘嘅，即係好容易俾人笠咗支啊嗰啲咁樣咯。唔係，同埋啲人會唔會咧？即係又係嗰啲入嚟化妝先走嗰啲啊？都會㗎，不過算啦，而家好似冇啦，少咗嘅，同埋而家真係有啲鋪頭係貨俾人化妝嘅，即係會有好多牌子都會化妝㗎啦，其實都咁，所以就嗰樣嘢光明正大做啦，係光明正大做㗎啦。即係我諗翻起以前，譬如10幾年前咧，有啲慳錢家族嗰啲咩？係啊，你嗰啲喺間鋪入邊度化妝先走嘅，真係攞嚟搞笑㗎嘛。好少嘅，其實好少化晒，變咗。真係常態咁樣，好似唔係因為咁當然你譬如你局部咯，譬如我都試過，譬如買化妝品咁，佢可能同你化少少咯，化條眉啊，化隻眼啊，咁佢唔會同你勁包咁化晒連假眼睫毛都同你黐埋，咁冇乜可能嘅。但係有啲牌子真係會，譬如你買到某一個數額，佢就會包你一個淡妝咁樣咯，可能會有啲直情係去修眉噶，你 Bobbi Brown 嗰啲都係可以修眉噶。即係你直情 benefit 嗰啲，你都係我直情入去就話我今日收眉嘅嚟咁樣咯，都 OK 嘅直情。咁佢有時收完之後，佢都會同你化翻。即係佢當咗係 after sale service 咁樣咯。咁 which is 係好嘅，有時譬如我買嘅時候，我都想真係試個效果噶嘛，因為你冇噶，你真係試唔到噶有啲。
係，我都見過啲強國姐姐入到去試晒，以前啊試晒成個裝，跟住唔買，跟住走去咯。又或者試晒成個裝，淨係買支眼線筆咁樣。咁幫佢落翻個妝先咯。咁啊唔得，即但係佢會話，即都有嗰種係好電影嗰種，就係幫佢化一半咯。化完之後就話你幫我睇下化埋呢個睇下效果，即都一定有噶啦，即係冇嘅。咁做呢行你緊俾人呃，一定係啊冇啊。咁呢啲冇辦法噶啦，呢啲蝕底係緊噶啦，基本上即好似我哋都執不時俾人哋試完晒啲嘢咁樣，跟住佢就話我唔要咯嗰啲咁樣咧。點理論上試完晒冇蝕底嘅。係啊，冇噶，咁你唔可以睇作係蝕底咯。不過通常我哋做小店員嘅話，佢試得多幾件，我哋都會注意噶啦。開始，即係睇下佢會唔會乘機想舐你嘢，好興噶。佢其實咧，通常做賊咧嗰啲咧，好興咧就係搵人去搞你一大輪，跟住唔買。係。咁你呢啲就真係要注意啦。抄開晒你啲嘢，基本上係即係整到個環境亂晒，等你唔記得咗啲嘢。少少一個就係咧，以前咧我就試過一劑咧，俾人哋揀咗30幾萬嘢，係跟住佢又揀我哋珠寶去剩嘅，跟住佢話要行去 fitting room，係跟住我突然間即係醒咗啦，一個雷劈咁樣啦，突然間個腦海係即係你想象下個漫畫腦海雷劈啊！小姐個錶咧個錶都貴啊，因為佢揀咗好多嘢啦，都咁啲人都相信佢，以為佢會買啦。跟住小姐，因為個錶咧個扣咧可能整翻你條裙啊，你介唔介意除低俾我先啊？跟住佢除低咗，行入去，係再行翻出嚟就話去廁所借尿遁走咗。哦，係咁就一劑，我記得嗰次就。突然間醒覺咯，即係防禦成功咁啦，防禦成功咯，叫做係啦，achieve 到咯，叫做係啦，叫做一次咁樣咯。因為我突然間覺得唔知點解佢會咁樣咧，咁樣奇奇怪怪咁樣咯。冇㗎，你咁啦，你第六感嚟啊嘛。即係你，我諗你因為做得耐，你會聞到陣味咯。突然間 feel 到係啊，你覺得奇怪咁真心想買。係即係總之奇怪，總之帶埋隻錶入去睇效果嗰啲嗰啲咁樣，即係出邊唔得咩嗰啲嘛？你既然買得同埋買得咁貴嘅人，其實你就係想享受個讚味咯。某程度上，你點會喺個 fitting room 嗰度唔享受讚味咧？難道喺 fitting room 度多啲人讚美你？冇乜可能噶嘛，其實，所以就唔知啊。總之嗰下係覺得好奇怪嘅，係啊，所以就即刻截佢咯。突然間我，即刻無端端嘅，我係同埋唔知想用咩理由。其實我隻錶根本冇咩位可以刮到件衫嘅，除咗扣夾落件衫之外，咁咪冇啊亂講咯。亂講咯，其實佢都係心虛嘅。如果唔係反駁你，係啊。如果佢刮到啫，係如果佢真係一個客，佢會借我咯，應該會係啊。只不過佢真係可能係一個賊咁嘅心虛。所以大家對住啲如果疑似係賊嘅，可以亂噏嚟試下佢。都得嘅，試一試佢睇下會唔會虛咗。突然間係啦，都得嘅。好，我哋下一次再講。